歡迎大家翻嚟陪我哋好食懶飛。11月就係 K 生同 K 太嘅結婚週年紀念啊！咁 K 太就話想食印度嘢，咁佢就好聰明咁11月就 book 咗啦，11月先 book，所以12月先有得食咯。喂，咩印度菜咁巴閉啊？要等1個月先有得食？之前唔係呢間 Chant 咯。嗱，我哋食嗰時就係2023年啦，但係我啱啱剪片嗰時2024年呢個米芝蓮嘅 list 都出咗爐噶啦。其實香港係得2間印度菜攞到米芝蓮1星嘅啫，另外嗰一間呢，我諗 K 生 K 太短時間內咧都未必會試到噶啦。所以如果有觀眾朋友呢有食過嘅話呢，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好唔好食啊！喺繼續去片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我 like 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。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睇下。喂 ，K 生，點解咁耐都未入正題嘅？我都係配合翻餐廳裝修啫，因為餐廳個入口好奇怪嘅，喺呢一道大門入咗去之後呢，其實仲要經過2間餐廳嘅用餐區呢，先至可以正式到達餐廳。我都唔知自己講緊乜。你睇我哋走嗰時嘅畫面，可能大家會了解得好啲啊。而餐廳裝修方面呢，估唔到佢竟然比較似一間酒吧格局啊，所以環境比較熱鬧啊。亦都係因為咁呢，我哋今次條片嘅收音可能有少少唔好，係唔好意思先啊。哇！呢個其實好得意喎。原來唔講唔知嗰個 main course，亦即係話道味麵花酥都係可以無限嘅喎。不得了喎！咁當然啦，你最尾呢個係一個 naan 嚟嘅，咁即係個餅啦，個蒜蓉薄餅，咁你未必食到好多塊嘅。咁但係個雞 OK 嘛？頭4個，即係你 butter chicken，你基本上印度嘢必嗌咁滯嘅嘢啦。係咯。咁頭先阿 waiter 就講過就係話蝦嗰個係冇嘅，個 main menu。係啦，哦，呢個蝦炒飯係啦，喺 main menu 上邊阿拉卡係冇嘅咁樣樣咯，咁啊特登做落去俾呢個 tasting menu 咯。我啱啱發現呢間印度餐廳用嘅餐巾係 made in Italy 嘅。米芝蓮喎，梗係啦。耶！咁其實嘢都未嗌咧，就已經上咗一個 welcome 嘅小食俾我哋啦。我第一下咧，條脷一掂落去咧，你係覺得哇咁鹹嘅咁樣啦，但係個鹹味好快散，然後咧跟住入嚟咧係所有嗰啲胡椒或者辣椒嘅辣咯，係會喺你條脷上面散開嘅，都的確係有少少辣嘅。搽咗個醬之後咧，成件事個味係唔同咗。但係我唔食芒果喎。佢冇芒果嘅味道嘅其實。哦，係咩？佢唔係好。佢唔係真係一般嘅果醬啊！好整實啊！第一嘢咬落去咧，係會醒咗成個人。好快！我唔覺得咧，佢個 after taste 咧係有啲苦嘅感覺。有啊，覺得啊。佢係個醬啊，定係個餅？餅。哦 ，OK。係啊，嗰個辣真係 hot 啊，好 hot 啊，平時係。佢好香乳酪味啊！哦。個餅底咧好脆。嗰個係偏硬脆嘅，同頭先嗰塊前菜嗰塊餅咧係2樣嘢嚟。都幾甜喎。係啊，甜味多喎，冇辣味喎呢嚿嘢。呢個冇嘅。係啊，完全冇辣味嘅喎。因為佢有少少一陣香料定係煙燻嘅味道。成件事咧其實好 fresh 㗎，成件事，因為佢面頭嗰個 yogurt 咧好香啊。我試一個唔落醬先。佢係微暖嘅，就因為我又係覺得佢係咖喱味咯。佢係咖喱角嚟嘅。哦，OK。佢係咖喱角嚟嘅。哦，係咪就頭先你所講嘅 jackfruit 啊，即係大樹菠蘿啊？係啊，冇錯，對我而言係大佬嚟嘅呢嚿嘢。冇喎，完全冇大樹菠蘿味道啊！講解下，其實現代有好多素食者咧，都會用大樹菠蘿嚟模仿一個肉嘅 texture 嘅。因為我覺得你好值得去睇下咧，佢好得意嘅。其實咧，佢望落去咧，個 texture 望落去係好似牛肉乾啊！係啊，佢係好似一個肉乾啱。係啊，你望落去，跟住佢陣味咧，根本就直情係咖喱角，真係咖喱角嘅味，絕對係。因為佢咧
應該係製過嘅，將啲大樹菠蘿煲，就煲到冇晒味，跟住再一絲絲搣翻開嚟，就愛嚟模仿一個肉嘅狀態咁樣。完全冇任何生果嘅感覺喺入邊。其實我想話咧，我係幾欣賞印度嘢食入邊嘅 yogurt 㗎。哦，又係嗰隻好香嘅 yogurt 咯。佢下有啲辣，好大啖咬落去，我覺得有啲辣。咖喱角嘅味道，嗰啲肉類唔係嗰個大樹菠蘿嘅纖維就唔黐牙嘅，完全係滑㗎，個炆到好腍好爛，但係咧佢完全唔會話仲有好咬口嘅纖維咯。佢冇大樹菠蘿味嘅，我呢個對我而言係幾好。點嗰個醬之後係第二種味道嚟嘅。反而對我嚟講咧，我對點嗰個醬之後咧，我覺得冇咁辣啊，因為就咁空口食呢佢咧，我就覺得哇好辣啊！佢呢個真係辣咯。頭先開始嗰陣時嗰塊餅咧，我係覺得係 hot 咯。同埋到講下個桶啦要，你呢個桶咧係有啲類似中式一浸春卷皮咁樣。哦，係啊，係啦，就會似嗰種質感嘅。對啊。咁就唔係平時喺出邊食到嗰啲咖喱角好厚身、好麵粉嗰一種質感嘅。但係我中意傳統嘅咖喱角多啲。我有樣好就係佢唔係好肥咯。係啦。呢個係第一個 main course，就係和牛面豬墩。一篤落去咧，一叉落去咧，你已經覺得件嘢係好腍噶啦。係啊，真係骨膠原。佢嗰個膠質好誇張，呢嚿嘢可以 encore 再 encore 啊！但係好可惜呢嚿嘢冇得 encore。呢嚿嘢得一嚿㗎咋。呢個係主菜啊！講到咁好食，等我又試下先。你 feel 唔 feel 到篤落去嗰個感覺啊？嗱，我想講咧，佢嘅香料味，我覺得唔算好強嘅，係啦。但係佢燒到咧，真係好香啊！但係佢又係燒，又係炆到啲膠質咧。頭先原來我以為嗰啲係汁啦，其實佢根本係嗰個膠咧溶咗啊！係好識喺一袋咬晒落去嘅感覺啊！我唔會咁做嘅。係啊，但係因為佢冇得 refill，我唔會咁可以咁做啦。啲膠真係溶晒落去咁樣款，不得了啊！真係。我決定呢個係搽咗醬嘅。佢呢度有個薄荷醬，我相信又係薄荷醬。入口咧充滿骨膠原，炆咗好耐，好入味，但係冇過鹹咩。跟住佢臨尾燒或者係煎咧，煎個面頭好窿窿地，有少少脆感。係。我會覺得落多少少呢個青檸會好啲。其實大家咧鏡頭見到呢一個咧，你以為佢係油咩 ？Sorry，佢呢啲令呢啲全部都係煮到炆到腍晒嘅膠質筋咯。咁啊呢個和牛嘅面豬墩嚟嘅，你唔覺得佢係油咯？絕對唔係油。係啊，即係個油已經係炆走晒啦，因為喂好驚豔啊！我覺得呢個嘢對我嚟講，因為我初時諗緊佢黑掹掹一嚿咧，即係又係有啲香料啊、燒牛肉咯咁樣樣啦。我係好中意呢個醬嘅，我想講。我唔 exactly 去知道佢係咩成分嘅，不過個面豬墩係好好食嘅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，譬如平時啲炆牛展啊，或者炆豬軟骨嗰啲咧，當佢加嗰個骨啊，啲膠質啊，炆到咁腍滑咧，已經覺得超好味啊咁樣咯。呢嚿冇得 refill 嘅嘢，我唔捨得食晒佢。好，等咗一陣子之後，啲主菜就終於嚟齊啦。啲主菜係一次過，原來係選擇一次過上咁樣樣嘅。咁首先有呢個係 butter chicken 牛油雞。咁就主要係配呢個冷食啦。蒜蓉味好香啊！其實咧，佢嗰個 menu 上面有幾種味嘅，不過佢呢一個 set 就一定要你愛蒜蓉味。係。咁仲有個大黑咖喱飯。對。亦都有一個。呢個係蘭道豆蓉，蘭道豆蓉，對，冇錯。咁waiter 亦都好地講，
呢一個紅菜頭嘅 yogurt 咧，就係當大家食到漏嗰時咧，就可以清一清個口。或者辣都可以幫手解解辣。都得 OK 好。好脆啊，同埋蒜蓉味好香，嗯，肥唔肥啊？完全唔肥。我話你喎，哇！呢個餅都好好食啊，大佬，點算啊？再嚟咯。我意思係咧，因為其實我喺公司附近咧，成日都會食有一間即平平地啦，可能80-90蚊嘅一個印度餐廳啦，個 set lunch。咁我都已經覺得好好食㗎啦，大佬。但係原來呢個係一山還一山高，真係另一樣嘢嚟㗎。我繼續食啦。呢個就係希太讚不絕口嘅咖喱鴨。哇！我對個口已經有好多嘅牛油味啊！係啊，仲有牛油蒜蓉味咯。但係佢唔係好鹹㗎，佢冇好超鹹嗰只㗎。咁你形容一下先，我手揸落去咧之後咧唔肥嘅，好熱啦個餅。咁其實佢面頭咧烘到咧好脆好脆㗎啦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不過你哋唔會見到脆嘅，面頭好脆，但係裏邊其實仲軟嘅。我搣一搣俾大家睇下，啲筋性唔算好大，但係咧佢唔係嗰種油酥餅啊，我覺得佢好獨特地出邊咧印度嘅薄烤餅或者薄餅，主要分兩種，有一種油酥餅啦，肥淋淋一個圈嗰只啦，咁啊酥脆為主嘅，另外一隻咧就係完全黐喺烤爐裏邊，一滴油都唔落咁滯嘅，嗰隻就乾身嘅。同埋麵包啲咯，我覺得係。但係呢一隻咧係完完全全介乎喺兩者中間，佢有油酥嗰種脆啦，但係佢又有另外嗰種唔係油酥嗰種麵包感啦，亦都唔肥啊！呢個好重要係唔肥啊！因為個底咧真係煎到好，即係烘到好燶啊，好夠焦脆啊。個面咧就啱啱好。我呢個齋食個餅我都覺得好味。應該齋食個餅嗰個好味啊！我都覺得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啊，蒜蓉應該唔會口臭。喂，我戇居。點解啊？做咗啲咩傻仔嘢啊？當我以為食咖喱，我以為有骨㗎嘛，我咬得硬嘢咪掠咯。腰果嚟㗎寶，睇得出嚟我都以為係掠骨啊係。我食落去我都以為係骨嚟。佢個汁底咧冇話好驚喜地，哇！另一隻好香嘅味冇嘅，都係傳統嗰隻 butter chicken 嗰隻咖喱底味嘅。佢都係會有好濃嘅番茄味嘅，但係以 butter chicken 嚟計，佢算辣咯。我嫌佢唔夠辣咯，但牛油雞係唔辣嘅，辣㗎嘛，我知道。佢係有一啲啲嘅辣。對我嚟講，佢係淡仔十小辣，同埋佢嘅茄汁味咧係唔會話好突出㗎，佢係好融和晒成兜嘢嘅味道咯。因為有時喺坊間其他地方食咧個 butter chicken 嘅時候咧，嗰個茄汁味係唔知點解好違和地好突出咁樣㗎。有時係，其實我初時咧有少少擔心呢個雞嘅，因為咧你話係冇骨啦，係啊，我係好驚哇會唔會係霉燉燉好恐怖嗰啲雪藏雞啊咁樣。佢絕對唔係，佢只不過係一個熟咗少少嘅雞，哦係，佢係熟咗啲嘅，係，咁但係佢冇霉燉燉，冇柴到吞唔到啦，亦都唔係完全唔入味，唔係實的的。總之你喺出邊食嗰啲唔好嘅嘢，佢都冇嘅其實。佢係真係一嚿好食嘅雞嚟嘅。係，佢係好食，佢亦都唔係話咧為咗令到佢冇雪味啊，嘰哩咕嚕咧醃到有嗰個。係。佢冇咯，你覺得有嘅係啊，佢冇嗰啲梳打粉味啊。係啊，完全係冇，或者我哋中式燒，佢最中意落燒酒咁樣，佢拼味冇咯。所有做肉嘅缺點，又或者係快餐店嘅食到嘅缺點，都冇出現喺嚿雞身上。係，佢唔係因為個咖喱令到佢冇咗味，因為你咬到入邊嘅肉嘅時候咧，你覺得佢係繼續有佢雞肉嘅味道喺度咯。所以呢個係好食嘅。我哋食緊第二塊薄餅啦。第二塊薄餅比我嘅第一塊薄餅係再脆好多個底，但係佢面咧繼續係好鬆軟嘅，跟住再加埋咧，我咬到咧頭先阿 K 生講嗰骨咧，即係粒嗰粒腰果咧，因為佢腰果真係好鬆脆、好香又甜味啦，再撈埋個餅食咧，哇！我而家覺得有咗另一隻味帶咗出嚟啦，咁樣樣咯。試下呢個
豆蓉先，呢個有好微微嘅苦味喎。我當時仲喺度諗緊係咪我問題唔係啊， ？OK，我盡量形容一下，佢有啲似一個咧落咗好多花奶綠豆沙，但係唔係甜嘅。係啦，係鹹味嘅。但係我想講佢個苦味咧係好一咪咪啦，一入口一一入口嗰時有陣苦味，係啦，跟住就冇咗。但係咧有個好得意嘅嘢就係、呢個豆蓉咧係漏過個雞嘅，個豆蓉係極漏啊！佢嗰個蒜頭同嗰個牛油味咧仲強烈過個牛油雞嘅。都合理啊。點解？同埋另一邊廂，我覺得係因為個牛油雞係茄汁底啊嘛，哦，就應該會冇咁流咯，漏。係啦。哇，咁大隻蝦嘅，超大隻蝦，啊，炒飯梗係要有蝦啦。我不極都係蝦。呢個炒飯咧有啲得意喎，我初時喺度諗緊佢好似好油咁樣樣咯，但係佢唔係油喎，個筋佢呢個係感覺上有少少醬。嗯，哇，好鬼多蝦喎！係啊，哇，勁多。你畢咗幾多隻啊？我畢咗2隻，我不極都係蝦，我原本諗住畢多啖飯。我呢度見到都已經有2隻喺度啦，即係半兜已經有1、2，有成5、6隻，有6隻蝦喎一兜，唔係太大嘅飯裏邊。同埋佢啲蝦好新鮮，嗯，有陣蝦味嘅，好明顯。好食喎，好新鮮啊！個蝦。好好食喎，係啊。有蝦味喎。佢個印度飯咧冇我預期中嗰啲咁瘦啊，嗯，佢係佢感覺上係炒到即係煨咗好多味落去咧，同埋咬落去。佢雖然條飯咧都係好長好瘦嗰啲米啦，但係佢食落去一啲都唔瘦，唔係爽嗰隻咯。係一個咖喱蝦炒飯嚟嘅。係。咁有啲檸檬葉啊、洋葱啊，係講唔晒嘅。印度人煮飯嘅香料係應該係我只可以概括為大量香料啊。係啊。咁啊，食落去好頂實，唔係平時炒嗰啲印度長嗰啲飯嗰一種乾度嘅，有啲似西班牙炒飯。少少係啦，因為呢個 yogurt 咧，完全係可以白口就咁食嘅一個甜品 yogurt 咯。我覺得係好香喎，yogurt 真係。第一口入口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好似鹹鹹地嘅咁樣，但係唔好快散嘅。After taste 係覺得哦好甜啊，呢個 yogurt 咁樣樣，好香。會唔會？明明當我喺度讚到一個點嘅時候，我唔中意食啊嘛，佢個乳酪好香喎，好甜。係好香嘅，但係我其實本人就唔係好慣嗰種帶酸嘅奶味道啫，純粹。我成日覺得佢變壞咗咁啊嘛。出咗少少狀況，狀況，我覺得佢係搞錯咗教堂。咩事啊？我生日啦！無啦啦，點解要生日嘅？咁你老咗有1年咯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事情嚟，因為我哋係冇講過我哋會生日，我哋冇撲台，亦都冇 mark 任何嘢，真驚喜。好驚喜。我要許願。喂呀！做咩無情地會咁？甜品方面呢，我哋就覺得唔係好啱口味啦，咁我哋就不如跳過啦。總結所有嘢都好食嘅，咁但係你又唔可以咁講嘅，甜品係我哋個人喜好就覺得唔 OK 啫。絕對係。我吞唔落，我真係吞唔落。咁係因為你又唔中意食生果，我又唔中意一啲好香料嘅嘢，但我又好中意咖喱嗰啲香料喎。所以結論就係、好個人真係好個人。我哋會再嚟食主菜 ，OK？係會再嚟。係啊，冇錯。甜品就我唔會再嗌，我唔會再嗌。甜品可以出去食糖水咯。係，同埋個酒都好飲。誒，見唔見到呢個？一包個杯。一包個杯飲完啦。講多幾句啊！的而且確呢度嘅侍應咧就唔係太靚啲嘅，你細聲啲。唔係好細心嘅。係啊，嘢食 OK，環境可以嘅，其實環境我覺得佢有啲似巴，有啲似巴嘅。西餐廳。
無論係佢嘅個選擇嘅音樂啦，或者係光暗程度啦，全部都係似巴。咁大家睇到台嗰啲裝飾都係似巴。係。咁但係佢張台偏矮啲啲嘅。係啊，但係嗰啲無阻佢個食物好食嘅。係。但係要再上升一定係有難度。咁佢嘢食係好熟㗎。係嗰啲嘢食係好食。除咗甜品我哋唔識。係除咗甜品，我哋真係唔係太習慣啦，呢個真係。咁但係咧，呢個餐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嚟試下。可能少少試呢個 tasting menu 係唔錯嘅。冇錯。但我有啲後悔就係其實今日應該邀請咗兩個朋友嚟，咁我哋應該可以食多啲嘢。但係如果你邀請兩個朋友嚟，你又唔會試 tasting menu。係啊，跟住就直接嗌阿拉卡咯。頭先阿古澤長講過就係阿拉卡個 portion 都大，我諗緊 tasting menu 個 portion 都好大嘅。係啊，佢係就算任賣嗰啲，大家正話都見到，全部都係一個正常 portion 俾你。雞又有成5嚿啊， 5嚿6嚿咁咯。個咖喱蝦炒飯有成6-7隻蝦，仲要係大粒嘅蝦餃，所以就誇張。我哋都淨係嗌多咗一個啦，其他全部都冇嗌過，仲要食晒。係啊，就 OK 啊！我哋建議大家嚟試下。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見。我真唔識嘅。